昨日阿 Benson 喺 canteen 偷聽到個員工講，話自己呢世唔打針都唔會病嘅喎，係你？我通頭嚇一跳，然後得啖笑。呢個世界居然有人話自己唔會病㗎，你當流感流㗎？嗱，我叫 vaccine，我有特異功能，我一眼就睇穿你啦。諗啲咩啊？藉口多多。你話我講嘢一嚿嚿啊？我叫你打針上9樓啊！望咩啊望？打完針仲有咩啊？招盤送啊，仲有獎抽。條威唔信啊？咪 download 個醫健通自己試下打咯。唔好話我唔醒你啊！抄低個聯絡電話啦，疫苗快車5569820155698201。嗱，一個人打驚啊，咪叫多幾個同事上去打咯。5點後唔好打俾人啊，阻人收工。標咦？4點幾啊？喂，我哋都要上去打。Go go go！等等，仲有啲嘢。早打流感針，健康又安心。耶唔耶啊？耶！做個醒目仔。